佢哋準備翻去咯，拜拜，拜拜，多啲寫信翻嚟啊！薩瓦迪卡又係拖肥巴，咁就啱啱送咗譚太啦、舅父啦同埋阿小伙伴，咁啊三個上咗車去機場，咁就開始第二部分嘅呢個38日嘅曼谷之旅啦。咁今日15號啦，咁啊有件事都分享，或者大家睇封面都可能睇得到啦。咁就係關於琴日我喺 Mix 扎到扎俾人偷咗個袋嘅。咁首先講咗唔使擔心先啦，因為入邊冇乜貴重嘢，證件嗰啲全部都唔喺裏邊嘅。咁啊不過亦都係可能係算自己唔小心啦，亦都係都希望大家留意啦，因為我講出嚟有啲朋友都話真係冇諗到會係咁樣。咁啊話說琴日就大家睇到我啲相嘅，知道我琴日朝早就同個朋友去Plug and Play 隔離嗰度簽文件。簽完文件咁我就出去會合阿譚太去呢個扎到扎啦。咁去扎到扎之後咧，咁啊同佢買咗陣嘢之後咧就食飯。食完飯之後咧，咁我就去洗手間。咁我就孭咗個斜袋。咁入到洗手間咧，咁啊滿晒嘅，啱入去就滿晒，啱有人出嚟，咁入咗去其中一格度。咁啊好正常地就掛喺個袋喺個門嗰個勾嗰度啦。咁然之後就去洗手間啦。咁你去洗手間嘅時候，當然我可能又聽住 headphone 啦，然之後就咁去洗手間肯定耷低頭啦。咁原來咧去完嘅時候起翻身，想開門攞袋嘅時候咧，發現個袋唔見咗。咁我後尾諗翻咧，可能係我去緊嘅時候咧，出邊有人喺出邊伸手入嚟喺個勾嗰度攞走咗個袋。咁第一我又聽住 headphone，我冇聽得好清楚啦，我肯定唔會留意啦，唔會有人惡嗰個頭去洗手間。咁結果就唔見咗個袋啦。咁個袋入邊有啲其實都冇乜嘢嘅，都係可能有個太陽眼鏡啊、風褸啊、headphone 啊嗰啲咁嘢。咁都係啲小事嚟嘅，即係入邊總額都唔係好多。咁亦都基本上可以買得翻嘅嘢嚟嘅。咁後尾咧就唔見咗啦，唔知點算啦。咁我自己當時第一個反應就諗下，我有冇啲乜嘢好緊要，譬如錢啊、證件嗰啲喺入邊，咁啊冇，咁都 OK，咁話翻俾阿譚太知。咁啊跟住後尾就落咗去information。咁 information 咧就佢都即係 mix 扎到扎嗰個 information 咧，佢都係叫留電話。佢好似扮聽唔到定唔知真係聽唔到啦，就話有人攞翻嚟就話你知啦咁。咁後尾咁我就跟住，因為我哋有買旅遊保啦，咁你基本上一定唔見嘢咧，就一定要去警局報案嘅。咁我哋就去揾咗閘口嗰個，即係扎到閘口嗰度嗰啲 security，佢就話有啲係我其實老實講我都唔識分佢係警察定係 security。咁後尾問咗我哋啲嘢之後咧，佢就建議我哋咧就去呢個棒樹嗰個 police station。咁咧跟住我哋就坐的士過去啦。咁就都唔係好遠嘅，幾分鐘車程。不過佢有少少兜錯咗路，咁就去嗰度咧，然之後就落口供啦。其實寫咗佢俾咗英文嘅 form 你填咗之後咧，跟住就再問你一直交翻俾佢啦。咁佢其實要將佢打成泰文嘅口供紙，咁跟住佢就會問埋你入邊有啲乜嘢啊。咁你如果記得到嘅話寫埋。個價錢就好啲，咁佢會幫你打翻個價錢去，因為到你 claim 嗰個旅遊保嘅時候咧就會好啲。咁就即係尚算順利啦。咁當然有幾樣嘢好彩，我覺得第一就係我入邊冇，我從來都唔會擺啲錢喺個袋度啦。咁同埋係 last 一日啦，咁我亦都冇同舅父出去。今次如果喺之前第一次嗰日嘅話咧，我係帶埋舅父啲藥嘅，咁啊成個旅程舅父就冇藥食㗎啦。咁呢啲有啲緊要嘅好彩嘅，即係冇帶到啦。咁呢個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希望大家即係如果去啲人多嘅地方，因為泰國開始即係疫情打後開頭係冇乜人嘅，而家開始又多翻人多翻遊客啦，開始呢啲事又會發生嘅。咁喺
旺嘅地方啊、旅遊區啊，尤其是好似扎道扎啦。咁我後尾同嗰邊啲老闆娘傾，佢都話其實而家都開始會好快手，所以大家去扎道扎呢類區域咧都要小心啲。咁如果你喺譬如 Central World 啊嗰啲咧，啲人冇咁密集啊，或者嗰啲即係講真啲洗手間嗰度門都高啲嘅咧，咁可能就少啲啲問題，但係就會都會出現一啲好似之前我拍個片都講過話，譬如過嚟同你講話佢要嚟香港啊，叫你俾啲港紙佢睇啊，類似嗰啲咁嘅嗰啲嘢嚟呃你啲錢嗰啲人咧都會有，咁所以大家都係要小心咯。咁就都係嗰句啦，壞人周圍都有，總之自己要提高警覺。不過呢個 case 係我未聽過嘅，咁啊所以亦都未見過，咁就希望可以提一提大家留意翻呢一樣嘢。咁就當然啦，反而而家我就嚇到我嚟緊呢幾日咧，我就唔出去啦，喺我屋企呢附近。其實喺 local 區反而就比較安全啲咯。咁大致上係咁啦。咁呢件事亦都有啲感想嘅。第一樣嘢就係即係當唔見咗嘢嘅時候，咁啊譚太翻嚟，咁佢都話：冇乜貴重嘢，唔見嘢，冇所謂啦，都係小問題。咁就。即係一句都冇話過我嘅，咁當然即係我同佢都係個性格都係咁啊。總之第一件事解決咗問題，可以解決嘅都唔會話，即係都唔死得人嘅，咁就 OK 啦。咁即係呢樣嘢我諗起就係其實都好慶幸，我同佢嘅諗法都係一樣咯。即係我哋兩個都大頭蝦，都會有失魂嘅。咁大家都係抱住個心態，總之又可以解決可以補救就 OK 啦咁。咁我覺得呢樣嘢都好緊要，即係相處。咁即係你可能你會都想像身邊可能有啲人你叫咗你小心啲㗎啦，一唔見咗嘢或者一有咩錯漏咗嘢就你話咗你㗎啦，就成日掛住乜乜乜乜咁。即係呢啲一大堆出嚟。咁我同佢之間係冇呢樣嘢。咁我都今日父親節啦，咁其實都首先祝大家父親節快樂啦！咁多位父親。咁啊，特別係我自己爹哋啦，咁因為我都好多謝佢，我呢個諗法呢個性格咧，解決問題先，唔係追究，同埋小問題唔需要責怪呢個咁嘅習慣咧，某程度都係受到佢嘅影響嘅。咁父母對我哋都好緊要，咁我都好感激感恩爹哋對我嘅呢種影響咁咯。咁就今日係咁多啦，咁就再講一次啦，祝大家各位父親節快樂。咁啊，爹哋父親節快樂，好快去加拿大見你啦，拜拜。